其實咧，麥花臣就係一個懸掛嘅幾何同埋連杆嘅一個制式嚟嘅，即係簡單嚟講就係支避震係控制咗直線嗰個方向，然之後下低加個搖臂，然之後咧就同羊角咧喺一個剛性嘅接觸，中間唔會轉彎嘅。咁呢一種就係麥花臣嚟㗎啦。你理得嗰條蛋糕放邊度啊？佢日日都揾唔同朋友姨媽姑姐咁樣。係啊，我揸個 Benz 過嚟揾你。你真係俾你估中啊！我終於揾得到嘅姨媽姑姐朋友，喂，坐 Benz 啊，兄弟！我同你講過啦，我細細個見啲車有一個車轆轉咗出嚟嘅時候，個樣特別反得緊要嘅，係好似側咗頭咁嘅。係啊，咁樣嘅。點解係咁？啲人就同我講，Benz 係咁樣㗎，係 Benz 先係咁嘅，我就唔係好明點解會咁奇怪。係，但係我就知道個分別，個樣係唔一樣。係。Hello， 大家好，我哋 Web Channel 喺10月26號咧就會舉辦一次活動啊！咁當日咧我哋會有morning drive 啦，食早餐啦，仲會去參觀 Ivy 青衣嘅汽車工程系，同嗰度嘅老師同埋學生互相交流嘅。咁仲會俾嗰啲學生咧參觀下大家嘅愛車啊！咁啊，詳細報名內容咧就喺下低 description 嗰度，希望到時見到你啊！哇！犀利啊！喂 ，Evan，W124 都俾你揾到翻嚟啊！梗係啦，你要我就揾俾你啦。仲有大家未睇我上次1、2、3嗰條片咧，記得睇翻右上角點呢條 link。喂，但係124咧，好似個量好似賣得仲好過123。係啊，香港又係，全世界都係。全世界都係啊！你知道啊，W123對於我哋呢個年紀嚟講咧，已經係特別有意義嘅，因為童年回憶。係 W124咧更加緊要啊，因為係我哋讀完書出嚟社會做嘢嘅奮發期。係個目標嚟嘅。冇錯啦，要坐 Benz 靠自己個腦啊，就成日 keep in mind，知唔知啊？所以好值得試下124啊，真係好多人嘅回憶嚟嘅。咁啊，試車㗎咯喎，上車啦！好。龍 Sir， 你頭先嗰句咧，我覺得好正經嘅，即係1、2、3係我哋僆仔嘅時候望而不及嘅，哇好靚啊車咁啊，或者哇好貴啊車，但係到1、2、4出咗嚟做嘢，都仲係好貴啊。係，但好似有個目標係近咗啲啊，起碼你見到你嗰啲老細揸緊啊。係啦，喂，但係其實兩款車1、2、3又好，1、2、4又好，都係10年嘅生產期，個產量好接近270萬部到。亦都係房車賣得最多啦。嗱，無論1、2、3或者1、2、4都係有房車啊，有 Coupe 啊，有旅行車啊。但係1、2、4有個特別嘅就係佢有一個開篷版，咁就係 Benz 嘅第一部4座位開篷車嚟嘅。當然，另外一部好特別嘅就係500E 啊，就係波子幫佢做嗰部啦。如果大家有睇戲嘅話咧，應該有睇過 Taxi。冇錯啦，係啦，嗰部就係500E 嚟嘅，我就唔係太相信500E追唔到部406㗎啦，不過拍戲算啦，但係幾精彩我覺得嗰段飛車片係。係啊，佢匿入去個貨櫃都變顏色嗰一個。係啊，大家如果年輕嘅未睇過，真係好值得睇 ，crazy 啲，但係又好笑嘅。飛車場面個導演講係真實速度嚟嘅，啊，就唔係做出嚟嘅。其實呢部車咧揸完咧，我可以有一個快啲嘅 comment 咧，就係上次我哋試 W123都有講過嘅。佢係將部 S Class 變成咗部 E Class，即係當然 E Class 唔係嗰陣時叫個名嚟嘅 ，E Class 係到呢一款嘅93、94年啊，先開始叫 E Class 嘅。冇錯冇錯。而呢架咧就係將架190E upgrade 上去變成一個 E Class，係啦，你當190E 係 C Class 嘅前身啦。嗰陣時個名係有啲混亂嘅。啊，咁啊 Benz 咧就未有 C Class 之前咧就得。你想象係有個大啲嘅，有個細啲嘅咁樣。係啊，大啲細啲咁貴嘅，就咁簡單。咁呢架就係屬於細啲嗰架嚟嘅。係啦。咁但係咧，後來佢不斷咁樣更新啦，量係越嚟越多啦。再加上咧，因為有咗 fuel injection 嘅出現咧，佢就會有個 E 字出現。係。嚇，
咁其實咧 S Class 大嗰架都會有個 E 字喺度㗎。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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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整到亂晒大龍，於是乎咧就後來咧就將個 E 字咧就變咗做個 Class 啦。係啦，就將 E 字放喺前邊啦。係啦以前個 E 字放喺後邊，代表 fuel injection 啫。從此就有 S Class、E Class， 跟住有個細嘅 C Class。係啦係啦，點解我哋咁講咧 ？W124咧，廠方喺當年80幾年嗰個 press release 都有講嘅，其實佢有好多 major components 咧係嚟自 W101嘅。啊，咁咪即係1902嗰個咯。同我哋上次試嘅123有好多唔同嘅地方。頭懸掛柱式嚟嘅，係啦，麥花臣係支柱式嚟嘅，尾就係一個多連桿嚟嘅。係佢個頭懸掛咧，唔單止係我哋華文社會嘅媒體咧，甚至乎你睇嗰啲西方嘅媒體、西方嘅討論區咧，其實對於 W124呢一個咁嘅懸掛，究竟係唔係麥花臣咧，都係莫衷一是嘅。有啲人話係，有啲人話唔係嘅。咁啊，有啲人佢覺得麥花臣應該係 coil over 啊嘛。係。點解呢個麥花臣係冇 coil spring 包住嗰支避震嘅咧？咁係咪唔算啊？其實咧，麥花臣就係一個懸掛嘅幾何同埋連桿嘅一個制式嚟嘅。即係簡單嚟講，就係支避震係控制咗直線個方向，然之後下低加個搖臂，然之後咧就同羊角咧喺個剛性嘅接觸，中間唔會轉彎嘅。咁呢一種就係麥花臣嚟㗎啦。你理得嗰條彈弓放邊度啊？極端啲，保時捷舊款911嗰條彈弓咧係一條拖손巴嚟嘅，打橫瞓喺度嘅，打橫瞓嘅，嗰個都係麥花臣嚟㗎。係，但係咁樣分次式嘅 damper 同coil spring 有乜好處咧？好有趣，即係 Benz 特登係咁樣做嘅。嗱，彈弓分離咧，咁我哋可以好容易理解就係嗰啲 strut 上下行啦，佢所帶住嗰個 unspun weight 其實輕咗，令到你成架車係進一步係舒服咗，同埋個操控係靈活咗嘅。呢個大家都會理解嘅。第二咧，反而有興趣就係點解嗰條彈弓咧會咁多圈數，又會咁粗嘅咧？咁呢樣嘢咪相反咯？我哋知道你嗰條鋼線越粗啊，嗰條彈弓係應該越硬㗎，係嘛？而個圈數越多咧，個彈弓就會越腍嘅喎，因為你等於你圈數越多，即係等於拉直咗嗰條彈弓，其實係一條長啲嘅線嚟㗎嘛。咁你扭佢咪容易扭啲咯？彈弓線徑又粗，圈數又多，咁究竟想點啊？我哋成日話 Benz over design 或者叫做 over engineered 啊，呢個就係一個好明顯嘅一個例子嚟嘅。佢講嚟講去就係點樣咧？我就係要用嗰條彈弓，我淨係用佢嗰個彈性範圍嘅最前邊嗰橛。不過有排用喎支彈弓。係啦，呢條彈弓用天荒地老咧，都唔會話金屬疲勞啊，唔會話老化，唔會斷彈弓啊嘛。咁難怪真係無論123或者124都係話真係超級 reliable 嘅，即係啲機件好耐用嘅。咁我睇到一啲德國嘅 YouTuber 咧都話佢哋係維修嘅，都話所有嘢都真係特別厚嘅。咁仲有一樣嘢係對於維修工嚟講係好好嘅，佢話用3個碌碌柄就可以拆咗成架車嘅80%嘅接近。呢啲真正嘅設計就係呢啲。係啦，仲有頭先你叫我裝個車底啊嘛，即係個尾嗰個 coil spring 又再粗啲嘅喎。係。嗱，我哋就講呢架 Masterpiece 啊，220 2000計都係大概15公斤度啫嘛。哇！我知咁嘅 coil spring 貨車咁喎，大佬有排都用佢唔爛喎。其實咧呢一套嘅前後懸掛 exactly 係嚟自1902嘅。咁當然個 loading 唔同，佢哋改咗少少嘢啦。咁點解咧？其實佢係想將 W124咧個定位同123有少少唔同，佢想去 sporty 啲，即係佢睇到一個 executive 嘅 class 出現啦喺個市場嗰度。exactly 就係你頭先講嘅嘢啦。即係啲嘢好似近咗人多啲嘅，咁佢唔使將個 S Class downgrade 俾啲，好似我哋講123嘅時候所講啲個人老闆啊、創業老闆啊，而家唔係啊，高層我就揸124可以，即係變咗個社會結構唔同咗。其實 Benz 係預先睇到啲嘢，就做咗一步，望落去感覺好似比123細嘅，但係實際上其實佢係比123窄咗少少嘅啫。長度啊、軸距啊都係長咗少少嘅，但係望落去 slim 啲咯，親民啲嗰種感覺咯，就唔係好似123咁，哇！呢部迷你 S Class 喎，你好有錢喎兄弟。其實咧，成個策略上咧，都係令到佢個車係豐富咗。係豐富咗。你有個 S，又有個 E，又有架 C， 係。咁於是乎咧，你個 S 可以再做好啲啦。係啦。你個 C Class 咧，亦都可以吸引一個比較入門啲嘅群眾啦。係啊。咁跟住個 E Class 咧，佢又可以咧就放一啲比較個人化啲嘅設計喺度。其實而家我哋試緊呢部 Masterpiece 咧，就已經係尾期嘅版本嚟嘅。
因為呢部係94年，大概95度係轉咗四眼仔㗎啦已經。咁當然佢有啲時候重疊咗嘅，即係4門版嘅 W124係早啲停產嘅，但係嗰啲單門啊、開篷啊就未停產住嘅，同四眼仔係搭埋一齊嘅。啊，咁呢啲係正常交替嘅做法嚟嘅。但係今日揸啦，我發覺同123真係好唔同嗰啲膠，真係 sporty 啲，靈活啲。就算呢堂軚都係走豬式㗎啦，係啦，波子軚嚟嘅。同上次嗰個波子軚又唔同咗㗎咯喎，呢個好似靈活少少喎。係啊，呢個虛位好似冇咁大，同埋格類嗰個路面嗰個感覺就冇舊嗰款123咁誇張㗎喎。所以呢個可能亦都係佢由 W123車頭嘅 double wishbone arm 轉做呢一個花神所考慮嘅目的嚟嘅。咁你見到成個操控咧係濕醒啲啦，個車頭好似反應快啲啦。係，仲有個懸掛都係冇123嗰種舊 S 卡嗰種喎。因為我哋上次都講嘛，即係張凳123係配合埋個懸掛彈弓，真係一種雙重感受嚟㗎嘛。成個演變咧係一步一步咁變。但係佢變之餘咧，我哋上一次都有介紹過啦。佢喺變嘅過程裏邊咧，佢多多少少咧，佢一定要諗翻以前嘅一啲唔希望嗰個感覺咧，一下子變得太快。係。咁所以咧，你見到W123咧，其實佢已經用咗獨立懸掛㗎啦。但係123之前嗰啲早一兩代嘅車咧，佢都係用一個split axle 啊，即係個 unspun weight 好重。係啊。於是乎就用張腍啲嘅凳。去蹬翻嗰個不舒適嘅感覺，係一步一步嚟嗱。嚟到呢一步咧，你見到張凳咧有硬少少咯喎，硬少少啦，係啊。所以你成個 ride 嘅感覺咧，同123其實係真係有明顯分別嘅。但係唔係話佢唔舒服啊，其實舒服㗎車，不過嗰個舒服感已經唔一樣。其實呢樣嘢或者説明咗咧，即係80年代中打後個世界嘅要求有啲唔同咯，要啲車係再快啲。再好揸啲。你而家你問呢一代嘅工程師或者係用家都好啦，都會講得出㗎。你嘅車要舒服啊！我車身硬淨重啲都冇所謂，最緊要 unspun weight 要夠輕，張凳咧要夠 firm。如果唔係嘅話，坐得耐就會攰。即係而家呢一代係常識嚟㗎嘛。係啊。但係你同50年代啱係相反啊嘛，佢行過嚟咪要慢慢行咯。一步一步啊！呢度改咗，咁呢度唔改住，下一代再改埋佢啦咁樣。仲有就係車廠當年嘅文件都有講咧，雖然佢好多主要嘅零部件都係嚟自W201嘅，但係咧佢就又加咗好多令到佢變得舒服啊、寧靜啲嘅嘢。頭先我哋裝過咧，嗰個 engine mount 係相當巨型㗎，係咪？兩個雙層巨無霸搭埋一齊咁厚喎，好犀利喎！呢個液壓嘅 engine mount，液壓嘅 engine mount，你諗下呢個車係80年代設計，係啊，一路影響咗後來嗰10幾年咧，即係唔單止歐洲車啦，連日本車，只要你係想做一部以舒適為主嘅，又買得到價錢嘅中高級嘅車咧，都好興用呢啲咁樣嘅液壓嘅 engine mount。Benz 就係咁樣咧，佢當年啊，佢真係行前咗好多，喺好多個範疇上高咧，佢 set 咗啲標準出嚟。好似呢架車就有 ABS 㗎啦，有 ABS 啊。其實同期出呢架 W124嘅時候，有幾樣重要嘅 Benz 嘅科技係推出埋，124都有用嘅其實，但係唔係 exactly 每一款都用啦。譬如 ASR 啦，即係一個電子嘅差速，左右控制住個車速，等你特別係後轆嘅時候打滑嘅時候，即係唔會去晒一邊冇 traction 嗰邊，但係電子控制。仲有就係鼎鼎大名，而家差唔多所有 Benz 都會用緊嘅 Formatic 啦。又係嗰段時間同時間推出嘅。咁仲有好多啲 passive safety 嗰啲 airbag 啊，嗰啲撞擊嘅潰縮區啊，嗰啲全部呢架車已經係成熟嘅嚟。你講緊潰縮區就好有趣。Euro NCAP 咧係去到90年代後期，即係話可能去到96、97年咧，先至你見到好多 Euro NCAP 嘅相啊、片啊咁樣嘅。咁喺呢一架車面世嘅時候咧係冇嘅，但係你可以喺 YouTube 裏邊揾得到呢架車嘅撞擊測試，即係話未有 Euro NCAP 之前咧，其實都 Benz 廠或者係有啲組織咧係做呢一類型嘅測試嘅，好有趣嘅。你講得啱啊！個潰縮區同個車廂個保護區咧，呢架係好明顯嘅。你見到嗰啲咁樣嘅撞擊嘅片咧，一撞咧車頭咧就接晒，但係呢支柱咧係冇喐嘅，門係開得正常。係啊，即係佢唔係俾個 Euro NCAP 嘅要求帶住走嘅。佢咧
多多少少好似係參與制定一啲咁嘅安全標準嘅做法，即係你同而家啲車廠就 Euro NCAP 啊，考試 DSE 考乜嘢我咪讀乜嘢啦嚇，你撞右邊啊，我右邊整硬啲，左邊唔使。佢即係調翻轉，係明明只需要考6科嘅，佢考咗12科出嚟。我係超級狀元，即係我中咯。呢部 Masterpiece 應該係我入行應該係第一部嘅試嘅 Benz。你可能會知嘅，因為當其時嘅 Benz 代理商都唔會俾你 demo 你揸出去噶嘛。佢都唔憂賣。係啊，訂車咧等參恐啊。Media 都唔係下下有得試㗎，其實。有時係試坐㗎啫。咁呢架係好難得，當其時係借出嚟俾我啊，或者俾啲 media 揸咗3日，即係佢出咗牌啊，直頭。你拎佢揸啦，哇，好愕然。日日都揾唔同朋友姨媽姑姐咁樣。係啊，我揸個 Benz 過嚟揾你。你真係俾你估中啊！我終於揾得到嘅姨媽姑姐朋友，喂，坐 Benz 啊，兄弟，成日都坐滿人。因為你話見啊，成日見咧，你真係坐唔係真係好多人有機會㗎嘛。咁當然呢架唔係最貴嗰架啦，但係你諗下當其時94好似74萬幾喎，真係幾貴㗎，應該係幾接近嗰陣時 Lexus 嘅大領㗎啦，已經係相當驚人嘅錢嚟嘅。所謂嘅 Masterpiece 咧係成日啲 trim 嘅唔同嘅，即係包括有啲桃木啊、真皮嘅座椅啊、電動尾簾啊。你嗰陣時講過話尾簾要加幾錢？萬幾蚊啊！係講緊幾廿年前喎，30、40年前萬幾蚊喎。呢個簾又係 standard 啊。當然佢唔止呢個簾，其實門邊都仲有2個手動嘅簾嘅，即係唔係真係多咗好多嘢啫。但係我印象中 Masterpiece 呢一個 special model，再加上多咗啲設備，有個名咁就好快賣晒。你仲記得臨尾 W124轉本前仲有一批係減咗少少價？係啊，嗰批減多少價已經排晒大隊啦。係啊，今日再試咧，相隔已經有30年車啦，其實。個 quality 仲係好好嘅，行起上嚟仲係好結實。啊，有幾樣嘢要適應啦。嗱，首先軚盤咧唔使點適應嘅，唔同上一次1、2、3嘅。個油門咧，你未揸過啲舊嘅 Benz 咧係要適應嘅，因為你係要同佢唔好客氣。當然你油地揸係最好嘅，我覺得。根本架車係適宜慢行嘅，因為220 2200cc 都係100零匹車啫。啊，咁唔係真係俾你話去轟去成嘅。Benz 嘅油門咧就係價格都係咁重㗎啦，即係。係啊，當其時佢係特登嘅，特登㗎，佢唔想你架車揸得咁錯。係。第二咧就係呢個波箱咧就係冇電子嘅波箱啦，係一個純機械式嘅液壓波箱。如果揸過嗰個年代嘅波箱嘅朋友都知道咧，佢係好中意砰砰上晒最高波嘅，好願上高波，但係就好唔願跌低波。係啦，即係為咗慳油啦，同埋唔想轉咁多波，因為轉得多會壞㗎嘛。係。咁所以咧佢就砰上咗高波，咁點算啊？上到高波唔係咁容易可以應付所有道路啊嘛，唔怕嘅，因為佢個4波咧其實都冇 lock up 嘅，任何個波咧都有 torque converter 嘅。所以你真係唔夠力嘅時候，你俾深啲油咧，佢先用個 torque converter幫你先。係。佢真係唔掂啊，篤到地板佢先至會同你轉一個波。無計可施之下就算啦，我都係幫你轉一個波啦。所以要等嚇，俾啲心機等。所以 Benz 嘅油門咧，特別係舊嗰啲咧，係有一套哲理喺背後。你就唔好話踩極都唔去啊！係呢樣嘢嚟嘅，佢真係立心好好嘅。即係佢貫徹成個精神。Benz 就係咁啦，我就係咁啦，舒服優雅，係啦，係咪啊？鬆容，唔單止係嗰個油門啦，係令你唔容易揸得錯啦。個軚盤亦都係。係。我同你講過啦，我細個見啲車有一個車轆轉咗出嚟嘅時候，個樣特別反得緊要嘅，係好似側咗頭咁嘅。係啊，咁樣嘅。點解係咁？啲人就同我講，Benz 係咁樣㗎，係 Benz 先係咁嘅。我就唔係好明點解會咁奇怪。係。但係我就知道個分別，個樣係唔一樣。係。呢件事咧係真係令到我對汽車工程產生興趣嘅其中一件事。事實上亦真係得 Benz 個轆係咁樣嘅啫。係啊。咁我而家大個就明啦。我以前有一集講過後轆驅動嘅車咧，頭轆嗰個 caster 要大啲啊嘛。係。啊，咁我就曾經提過。有個別嘅車廠為咗直線穩定啲咧，甚至乎做到超過10度。咁當時啊孤偉其名啦。嗱，而家就開估啦。用 Caster 超過10度嘅係 Benz 嘅招牌之作。係招牌嘢。佢嘅對手寶馬咧唔會啊，佢對手寶馬頂多係8度嘅啫，冇用到10度 Caster。
你見寶馬 Jaguar 啲都唔會係咁大嘅係啊嘅角度嘅。咁呢部咧124馬力啊嗰啲，我哋就唔講得好詳細，因為其實當其時呢啲車嘅馬力都唔會係十分大，佢真係俾你優雅地、穩定地揸。你就唔好心急，借俾我哋嘅朋友，其實你出到嚟都行你一條有廿幾歲，係啊，咁其實係佢屋企一路留落嚟俾佢嘅車嚟嘅，咁佢就好中意，亦都有好多回憶喺裏邊，咁所以就一路 keep 住呢部車。呢部車難唔難 keep 咧？賣得咁多輛，又號稱係 Benz 最可靠，可以吃盡天下苦嘅一部 Mercedes， 咁應該零件就唔難揾嘅，咁但係你話，要啲時間咯，要啲心機，但係30-40年嘅車都係要咁樣嘅啦，冇辦法。但係機械件嗰啲係冇乜出過大問題。咁而家佢接手咗呢架車，揸咗幾年，咁就真係大收一次咯。佢大收嘅錢絕對唔係你而家喺香港二手市場見到嗰嚿錢嚟嘅，佢使得更加多嘅，就係要嗰種情懷咯。假如你個仔同你講，我要花錢去 rebuild 你嗰部 IS8啊，你肯唔肯俾佢花錢？嗱，即係咁，即係等於好多時候咧，啲細路仔有心頭好，爸爸咧個心裏邊係覺得唔值得嘅，但係到最後咧，都冇反對嘅。可能你暗地裏會自己支付少少啲，即係理性分析就覺得係唔應該再花錢喺但係心頭好情懷嘅嘢咧無價嘅嚇。係，車有時候個意思都喺呢度嘅，又唔係單純淨係揸嘅感覺啊，擁有嘅快感啊，而係你同佢共處過嘅一啲回憶啊，同埋一家人喺裏邊嘅互動，呢啲嘢係咯，唔知男人特別中意諗呢啲嘢。我想問下大家，你有冇擁有過 W124咧？我諗真係唔少喎。唔少，應該唔少嘅啊。或者講翻啲故事出嚟聽下。你當年擁有咗幾耐？結果幾唔捨得都要放棄，係咩事咧？哦，係啊，我有個親戚咧，有無端端見到佢買咗個 W124喎，我就傾下偈啦。呢架車幾多手？14手啦咁。14手。即係人所共求，係無論如何都要揾部俾你先揸，揸先至安心。呢部真係可以入門嘅，其實即係當你轉到咁多手嘅時候，你不妨入門玩下，係嘛？咁如果真係大家揸過嘅，就真係留言分享下大家啲回憶啦。咁最後咁啊，當然係喜歡我哋影片可以 subscribe YouTube channel 啦，comment like and share 啦，仲有 Facebook IG。想成為我哋嘅會員，可以撳埋個加入掣，咁我哋都會有啲活動嘅啊！多謝你加入咗個會員。係啊，多謝晒，多謝晒。係啊，一路支持住我哋。係啦，咁我哋下次見啦，拜拜。拜。